Carry on, carry on，歡迎大家。我諗你睇得呢個 content，尤其是喺我開台至到而家大約2個月嘅時間呢，你都應該8、9成都係識得我㗎喇本身，因為我唔係好努力咁樣去拍好多片擺上 YouTube 俾佢推俾大眾啦。咁而我自己其實只不過係喺我自己嘅 social media 或者係 WhatsApp 入邊呢，同我自己嘅朋友推廣過我嘅 YouTube channel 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諗大部分嘅你呢應該係識得我嘅嚟睇我。有好多我嘅朋友呢，其實識我嘅話呢，會叫我熟啲嘅，會叫我 Carrie 女啦。咁新識啲嘅，可能叫我 Carrie 啦。小學開始識嘅，梗係答我中文名全朵啦。咁好多謝大家。因為我身邊呢，我發覺我做嘅每一樣嘢呢，我嘅朋友都好似極度鼓勵我。好少人會話，哇！你幾十歲仲諗住開個 YouTube channel，仲諗住自己開公司。而家咁樣嘅時勢，好似都比較消極嘅時候呢，覺得我做呢一啲嘢可能係有少少 aggressive 少少啦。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其實識我嘅人都會知道，其實我係好鍾意做好多唔同嘅嘢，亦都樣樣我都會覺得好新奇，好想學，好想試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去到呢一個時段啦，我開 YouTube 其實對我嚟講係非常新嘅嘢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又唔係一個主持啦，又唔係生得特別標青啦，都唔知點解我會想講嘢等大家可以聽啦，亦都唔知大家聽唔聽啦。咁而我自己去開公司啊，去做一啲代理嘅產品，亦都係我人生嘅一個新嘅體驗啦。我一路以嚟咧都係喺美國啦，做廣告公司10幾年，跟住再返嚟香港，亦都係做廣告，就做 Fox 啊、National Geographic 啊、Bloomberg 啊咁樣。咁一路咧以嚟呢20幾年咧都係做廣告啦，都係喺一啲大公司入邊做啦。咁直至到舊年我冇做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諗緊，究竟我呢一個人生下半場想點樣去玩啊？適逢而家咧有好多後生仔咧，我真係要好好咁同佢哋學習一下嘅咧，就係有好多而家佢哋咧叫自己做 slasher 啊嘛，咁就係打好多份工啦，咁有啲就係為興趣嘅，咁但係可能唔係賺到咁多錢，或者係冇錢賺，但係興趣咯，好想做，咁你就要揾一啲你係冇咁大興趣噶啦，咁但係係愛嚟揾錢嘅，咁樣先可以去 support 你嗰啲興趣啊嘛。咁呢樣嘢真係好 interesting 啊！我呢一年開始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呢，我就會覺得自己忽然間好似可以控制到自己嘅時間。咁當然我中意做多啲，做少啲，我自己控制。我有一日唔想做，有一日好努力咁樣去做，我都可以自己控制。我究竟接唔接啲乜嘢 job？我又有自己嘅自由咁樣，呢個真係我好 enjoy 嘅嘢。但係個問題係咧，你嘅人一定要好 self-discipline 啊！你係一懶咧，如果我一個星期一懶嘅話咧，我可以成個星期咧係忽然間冇做嘢嘅喎，真係一啲嘢都冇掂到，就日日咧就約人哋去玩啦，去 happy hour 啦，去食 lunch 啦、dinner 啦咁樣嘅喎。咁你就會忽然間覺得你要做嘢，咁你就忽然2個禮拜咧，你係癲咗咁樣扯行個 turbo 咁樣去做。咁會變咗咧，我就會成日都要提住自己去鞭策自己去好努力咁樣去做咯，因為我冇一個上司或者一個團隊，永遠都係我自己一個，咁所以真係呢一個極度自由底下，你係要極度約束自己先至可以做到咯。我會變咗咧。自己做好多嘅每一樣嘢都係 one man band 啊嘛，咁我自己做緊呢個 YouTube 啦，要拍片嘅時候咧，咁
我以前唔需要自己去揸機或者去做 editing 㗎嘛，咁但係而家就會要做啦，咁就會變咗呢一樣嘢係對我全新咁樣去學，好似再洗過個牌咁啊，變咗一個學習 mode。但係你唔可以唔學，因為得你一個做咁樣啦，咁你就逼住自己咧會重新接觸一啲好新嘅嘢啦，尤其是係一啲拍攝嘅 technology 啦，用一啲editing 嘅工具啊咁樣，呢啲對我嚟講都係好新，但係我亦都有興趣去做嘅，咁所以其實你有興趣咧，循住你嘅方向咧就會學得比較好啲啦，我會覺得。咁我亦都咧因為呢一啲興趣方面嘅嘢，咁我要做一啲賺錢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亦都係開咗一間公司去攞咗一個保健產品嘅代理啦。咁呢個保健產品咧，因為係一個 medical device 啊，咁我要將佢咧 list 上政府做一個認可嘅 medical device 啦。咁變咗中間咧，我亦都要自己咧做好多compliance 上邊嘅嘢啊，legal 啲嘢要簽係點樣啊，同人點樣去傾一個代理翻嚟啊，點樣之後去銷售嘅話個 procedure 所有嘅嘢要應該點樣做啊，開一間公司係要點樣開啊，呢一啲嘢其實係我以前都係完全冇接觸過，咁變咗咧中間要學嘅嘢咧，亦都真係好多。亦都係要用好多時間去學啊，同埋慢慢磨咯。咁所以喺呢一個過程呢半年入邊咧，對我嚟講咧，係好多新嘅嘢，亦都要 push 自己去學習，同埋亦都要令到自己有一個 motivation 點樣去一路行。咁亦都有好多方面咧，係同我以前咧做嘢咧好唔同，因為咧我以前咧係要有一個好好嘅 planning 啦，未來嗰2年我呢一個 campaign 同呢一個客去推嘅話，一步一步每一個 phrase 係點樣行嘅，咁而其實已經一早 plan 咗條路㗎啦嘛。咁我嘅人亦都好執着嘅，樣樣嘢咧都要做到100分，一做唔到咧個心就硬住啊，一定要做到為止啊。使錢都唔係一個問題啦，因為係個客嘅錢啊嘛。總之就要靚啦嗰樣嘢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咧喺我呢呢半年啦，一路我自己要做嘅嘢啦，係唔可以樣樣都話鋪晒條路出嚟先至行，好似咧我好似每一樣嘢都係要一路行一路學，睇下得唔得，唔得嘅話可以點樣一路去變。咁好似樣樣嘢都卡住，但係你亦都有一個自己要發奮去搞翻掂佢為止，跟住搞掂咗，你又有個好好嘅成功感咁樣咯。咁對我嚟講係同我之前做嘢嘅方法啦，接受不完美啦，基本上係要亦都冇編排好，你就要行咗先，因為你唔可以停咗喺度啦。好唔同我亦都覺得新鮮得嚟係好 challenging，但係咧嗰個滿足感咧係好大啊！當你做到嘅時候，咁當然我中間學習嘅嘢，亦都係一啲對人方面嘅嘢，亦都令我改變咗好多嘅咧，就係我而家自己 one man band 啦，咁當然我唔會儲一個自己公司嘅一班 permanent 嘅 staff 喺度，咁就會變咗我要同好多唔同嘅 partner 係 by project 嘅，或者係 freelance 嚟幫我做啦，甚至乎係請一啲後生喺 summer 嗰度做一個 intern 咁樣啦，去幫我手做嘢，咁亦都好得意啊，因為同後生仔做嘢咧，就會係極度顛覆咗我自己要做乜嘢都要做到100%，同埋極度魔鬼性格地
嚴厲咁樣管教下屬嘅一個 mode 啊。乜嘢都要放鬆啲，因為有乜嘢都要放鬆同埋體諒一啲咧，對我嚟講係極度要學習嘅地方啦。咁但係我就發覺咧，原來同佢哋一齊做嘢咧，因為其實佢哋好多好新嘅 idea 噶嘛，因為佢哋後生，佢哋識得嘅technology 上邊嘅嘢，亦都多過我，或者係應該係新過我噶嘛。咁但係所以好似係一個互相交換咁啊。我攞佢一啲新嘅嘢，我又要俾翻一啲我識得嘅嘢俾佢嚟交換，可能係一啲做嘢嘅處事方式啊、諗嘢嘅方式啊，或者去點樣教導佢哋去做 research 啊，或者係點樣去將一個 project 去達成啊，中間要教佢點樣喺睇唔同層面上邊嘅嘢啊，跟住就換佢嘅labour force 啊，同埋換佢嘅佢識得嘅嘢教翻我咁樣，其實好得意呢樣嘢，亦都係我好似呢一年做嘅嘢、學嘅嘢、接觸嘅嘢咧，好似同我過去嗰20年做嘅嘢咧係完全唔同啦。咁好似又接翻咗而家啲年青人嘅諗法咧，令到我自己嘅人咧又好似後生咗咁，其實都幾好呢樣嘢，我覺得。咁我自己啱啱講過啦，我個人係極度執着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亦都喺最近咧去紋咗一條羽毛喺我個手嗰度啊。其實點樣可以你見到咧？係啦，呢條羽毛幾仔細㗎，佢紋得。咁點解喺呢個位咧？因為係俾我自己睇嘅，我自己望住咧就會不斷咁提自己嘅人咧，咩都要放輕啲啊，唔好咁執着，放過人。又好似放過緊自己咁樣，咁但係不過我發覺咧呢樣嘢咧，唔係話你一開始做人或者出嚟處世啊、做嘢啊就可以有嘅一個心態嚟㗎。因為你真係要有你自己一路做嘢 build up 咗嘅一啲信譽啦，或者係一啲模式啦、一啲 principle 啦、一個 foundation 啦，你要 build up 晒呢啲嘢咧，你先至可以咧走到去你人生去到一個階段咧嚟放鬆自己嘅喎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即係舉一個例啦，我同兩個 summer intern 一齊做嘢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話你同我做，我個 due date 係幾時，我個 ultimate goal 你要做到啲乜嘢，中間嘅過程咧，你唔需要話俾我聽，我唔得閒，我亦都唔識㗎，因為你哋應該係會識嘅。咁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你就自己去問 AI 又好，你 Google 又好，即係你用咩方法都好，或者你打電話問人又好啦。總之咧，你中間嘅過程咧就唔好話俾我聽你唔得。亦都唔好話俾我聽你中間遇到啲乜嘢障礙，但係咧 by due day 咧你就要做到呢樣嘢，咁樣咪 encourage 佢哋自己咧去不斷咁樣去做啦。咁但係 in return 咧，你又要預咗一個 buffer 喎。即係我同你講我俾5日你去做，但係其實我 due day 咧，我有3日咧我自己 spare 咗嘅。In case 你真係做唔到嘅話咧，其實我自己咧係有嗰3日我要去做完嘅咁樣咯。咁就會變咗咁樣嘅心態去做，咁而唔約束佢哋，等佢哋諗到或者一個新嘅方法去做嘅話咧，可以教到我一啲嘢。咁但係從中你又要去接受一啲咧，我之前接受唔到嘅嘢啦。咁譬如我講緊一啲 video 嘅 editing 啊，點解我每一條巴走出嚟有長有短唔係 unique 嘅？咁嘅時候呢一啲咁樣嘅細微嘢咧，我以前點會接受得到啊？你個顏色有少少唔同嘅咁樣，咁但係我而家就發覺原來條片咁樣出咗街都冇人發覺嘅，即係完全係咁當然你係最好揸得緊啲啦。咁但係原來短咗少少，個顏色 off 咗少少，我以前鬧到飛起嘅嘢，原來而家放鬆啲
咁大家做得開心啲，咁其實啲 audience 睇到個 video，其實佢哋都唔覺嘅咁樣。咁但係呢啲嘢咯，呢啲咁樣嘅位就係我以前根本係過唔到嘅，但係而家就要放鬆啲咁樣去學習啦。其實呢啲咁樣嘅嘢都幾得意啊，同埋幾有趣啦，對我嚟講。咁就係我呢排學到嘅嘢啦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有好多際遇嘅嘢咧，呢一年我都覺得好得意嘅，即係未諗得通透就要做，係好同我自己本身嘅人咧係好唔同，因為我一路以嚟嘅人咧都係要 plan 好晒啲嘢咧，我先至可以去做噶。咁所以咧一路行一路學，對我嚟講係極度新鮮啦。亦都唔喺我自己嘅 comfort zone 入邊啦，咁有好多嘢要學啦，咁但係一個好好嘅經驗，我覺得。其實呢一個台咧，我構思咗都有好幾年㗎啦，我諗都有3-4年咁上下啦。咁最初我就諗住嗰陣啲人咧好似好 negative 啊，個人好似好灰啊，經濟又開始唔好啊，又 covid 啊，咁有好多人失業啊，咁所以我就諗緊咁不如我開一個台可以同人傾下偈，有啲人點樣跌咗落低谷嗰度，可以點樣爬翻上嚟啊？或者係佢哋有啲人生嘅經驗啊，或者經歷啊，可以同大家講下，或者係可以鼓勵到大家咁樣啦。咁我自己本身我個人又中意傾偈啦，咁所以就好似我好想做一個好似傾偈咁樣嘅台喎，咁樣。咁我個構思咧就係喺呢一個 channel 入邊咧就會開3至4個 playlist 啦，咁第一個 playlist 咧就會係真係同人傾下偈嘅，咁就會有人介紹啊，或者我自己本身啲朋友可能會經歷一啲低谷，點樣爬翻上嚟嘅一啲好好嘅例子啊，或者佢哋嘅人生嘅故仔啊，可能會帶俾大家一啲希望啊，鼓勵下大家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會第一個 playlist 我構思咧就係同人傾下偈嘅。第二個 playlist 咧就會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咧係做廣告行業㗎，咁我就會亦都開咗一個 production house 啦，咁就可以同人哋拍下一啲廣告啊或者 documentary 咁樣。咁當呢一啲咧唔係一個純商業嘅廣告嘅時候，有好多我好中意就係 storytelling 啊嘛，咁就會講一啲比較有正面信息帶到俾大家嘅video 啦，咁我就會將佢擺埋落一個 playlist，我就叫做正能社啦，唔係粗口嚟㗎。咁另外咧就第3個 playlist 就係我會自己做一啲分享啦。我每一日come across 或者有啲題材我自己會想講啊，或者有啲嘢我自己好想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利用呢個第3個 playlist 咧嚟同大家傾下我自己有啲咩諗法咁樣咯。第4個咧就會係我亦都啱因為呢一個台叫做 Carry On 啊嘛，咁除咗想講下一啲story 話俾大家聽，究竟點樣可以 move on、move forward 咧？咁其實我覺得保健啊一啲養生方面嘅題材咧，亦都可能係應該會好啱。咁所以咧，我亦都喺最近咧就係攞咗一個代理啦，係一個保健嘅產品嚟嘅。咁我亦都所以有一個 playlist 咧，係將會擺好多 content 咧，係關於養生或者保健方面嘅嘢。咁係咪純廣告咧？又唔可以係純廣告嘅，因為咧我會覺得有好多呢幾方面嘅嘢咧，其實係會幫助到我哋去 move forward 或者叫 carry on 咁樣咯。最後我想同大家講嘅咧，就係可能你會見到咧，我啲 video 咧有陣時會比較暗啊，唔係打燈打得好勁，又或者啲同我一齊傾偈啊嗰啲人化妝唔係化得好行啊，或者口窒窒我都會照出街啊咁樣啦。咁因為其實我想營造一啲好似即係大家傾偈啊 natural 少少嘅感覺，咁就會
係啦，我唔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我係比較懶啦，唔想 edit 得咁勁，咁但係我就係可能你會見到有啲瑕疵啊咁樣，我都會照出街，係啦。咁係咁啦，我今次講住咁多先啦，都有啲長，下次諗下講乜先，可能講下人際關係啦、小圈子啊咁樣，又或者聖誕就嚟咯喎，咁可能講下聖誕樹嗰啲裝飾咧，對我嚟講係有啲咩意義啊？呢個都幾 interesting，擺埋喺人際關係嗰度講。OK，alright，咁下次見，拜拜。